大家好，今日又離開呢個嘅 M2A 啦喎。上次抽到耿鬼啦，幾好嘅。咁今日有個我哋嘅噴火龍助我哋一氣。好，咁我哋即刻開箱。咁我睇下今次又仲有啲乜嘢咧？喺錯嘅方向度面。OK， 好，一包一包慢慢嚟，因為呢個都係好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喂，閃頭閃鳳凰嘅 EX 喎，咁快就出咗隻 EX 喎。AR 喎，嘿，哇，靚嘅，波克基斯啊，下隻，喂，yes， 我之前就係差呢張，而家俾我抽到啦，咁我就可以組隊啦。2、3啊，因為佢好奇怪，覺得佢好奇怪，1、3、4。今次暗屬性會係咩呢？暗屬性嘅話，有機會係，喂，呢隻都有用嘅實用卡嚟嘅，特性啦，同埋佢係基礎。抽咗3包咯喎，仲未見一張，俾啲運車嚟，咁快嘅 MA 喎，S 啊，哦，炮盤唔係記得，冇嘢，記得啊，冇嘢，我記得啦，嗰張第一個保底啊，道具保底，好奇怪，已經等咗3秒，啱啱嗰個非靜止畫面嚟噶，仲有張超選你 ，OK， 仲有一張有用嘅 ，OK， 之後仲有一張 MA， 係啦，咁我哋就完噶啦。今次有啲冇乜希，唔係冇抱什麼希，冇抱什麼希望 MA 咯喎，咁快就 MA 係咩咧？大家想係咩啊？MA 啊，係啦，咁我哋都係之前最尾先開係啦，超級進化 EX 就 OK 嘅咯。AR， 靚嘅呢張靚嘅，呢張有用啊，呢張有用嘅，實用，超級實用，用啦次轉卡。好，蒼艷引鬼，靚嘅，點解有 MCR 嘅？吓？又嚟？唔係啊嘛？又嚟？我睇到個邊都係冚埋最尾先，好似我再確認下，唔係 AR 先啦，係佢係 SAR 嚟嘅，我冇睇錯。唔係竹蘭嘅阿魯沙喎，實用。好，超級魯加利亞重新嘅插畫，唔錯。超級進化寶可夢嚟啦！喂，呢張有用嘅，哇，呢張係靚嘅，好靚嘅，我中意嘅喎。嘿，超夢喎 ，OK 啦，係咯，幾靚嘅呢個，唔錯。MA 先 ，MA 係呢個啊嘛，啱啊 ，MA 咩屬性嘅？暗屬性，係咪耿鬼啊？呢個都唔錯啦，入卡套先，呢個算係咁啦。算係咁啦，呢個係咪都 OK 啦，又唔係太差嘅。Last one
就係我哋嘅 SAR， 準備 ，ready， 3、2、1，哇！卡圖，搞掂。哇！但係佢嗰閃奇書 ，OK 啦，好好噶啦，其實。賽後檢討，呢個春燕日鬼啦，超夢、盧卡利歐、列亞陸莎、安德索阿克、超級雪妖女、拉蒂亞斯、比卡超、鳳凰，跟住呢，就有我哋嘅 SR 阻礙之塔啦，同埋 MA 超級頭筋混啊！呢個我哋未講 AR， 未講 AR。有呢個外火獸啦，多隆梅西斯啦，波克基斯嘅。咁我哋最尾嘅重頭戲啦，就係我哋呢張奇樹嘅 SAR 啦，掌聲鼓勵。但係佢呢個風格有啲似 AR。好，咁今日就係咁多先啦，下次開卡再見啦，拜拜。